安迪，我想问你啊，安迪你几时开始做呢个 Aurora Plants 噶？你可以介绍下你自己冇？啊，我姓曾，我叫做郑运仙，我今年63岁咯。啊，我系18号着起嘅，18号夜晚黑拜五我着系。我本人呢晚晚黑瞓觉咧都要抽筋嘅。但我18号咧着起咧，个晚黑就冇抽筋喎。我一晚黑抽筋，我300嘅喎。半夜一路有时起身冇瞓，瞓住都要抽筋。哎呀哎呀哎呀呀痛喎、哦！你知道又爱摇下去按摩下去，又唔得揿起嘅经起嘅筋浮上嚟嘛，青筋系咪？净我着咗呢个裤咧，18号着咗，冇抽筋喎、哦。着落家下，慢慢黑我都有着，啊冇抽筋过。嗯，开心冇一啲、啊？开心，呢、这个就系最好嘅治疗嘛。嗯，啱冇？有可能系啱咗，我着到啱咗啊，尺寸啱啊，一着落去就唔要抽筋。哎呀，呢、这个系最好嘅个咩补品啊！阿啲，我想问你啊，你实定下你仔讲我买呢条裤俾你嘅时候啊？我一路讲唔爱哦，唔爱哦，我唔爱哦，我要食中药。我讲我慢慢抽筋哦。嗯，我嗰时候人唔舒服，我仔带我睇医生，嗰、那个胃唔好，一路痛啊。我讲我同医生讲，我仔讲妈，我带你睇医生，你同医生讲慢慢抽筋300。嗯，家下我弟仔。苏俊兴买呢条裤俾我咯，我慢慢黑冇抽筋啦。哇！哦，唔使睇医生气都好咗、啊，所以我慢慢黑都着。我仲记得我嗰日18号嘅嗰日咧，我仲帮你楼梯度影一个嗰、那个 video 啊，你上楼梯嘅时候，嗰阵时好辛苦喎、哦。嗯，我上楼梯啊，我仲爱扶住，慢慢啊两只脚一级楼梯，个腰又辛苦，哦慢慢咁爬。初呢我个弟仔呢苏春兴呢就讲妈你咁样用爬法楼梯你睇你要同其他嗰啲仔讲我5个仔女嘛係得苏春兴一个睇到啫因为系同我住啦得佢一个睇到我咁爬佢、嗯、就驚我要跌倒、嗯、所以佢一路讲买呢个裤俾我着、嗯、我一路讲唔爱唔爱唔爱足之我仔夹硬买嚟俾我着我先知道好、嗯啊、我爬楼梯着咗第二日哇脚松咗喎，可以一级级上，我冇拉住个裤噶，冇拉住嗰个楼梯嗰个柄噶，系咁样上。嗯、我讲啦，我家下落嚟俾你哋睇下，我又冇裤噶，系一级一级咁样落。当初落嗰时候咧，系两个脚啊落一级，两个脚踩一级，先可以慢慢落。家唔使咯，一级一个脚，一级一个脚咁样，左右脚咁样落啦，松咗嘛。嗯啊，着咗呢个裤系对我个蛇衣又闪缓、嗯、又帮助个脚啊，有可能个脚蛇衣冇闪缓就冇力㗎啦、嗯。我哋咁样嘅年纪、嗯，所以我哋着到啱尺寸啱，我哋个蛇衣就闪缓就 OK 㗎啦。你着呢条裤舒服冇？舒服，我因为我个大仔同我量个尺寸啱嘛。嗯如果系捉到窄窄嗰啲就唔啱噶啦，因为绑住绑住好辛苦噶，系咪啊？我着到啱，仲有我哋多少运动下帮助去好快好嘅。阿弟，你嘅嗰啲麻雀有啲有笑你嘅，我表演俾你哋睇嘛，我要介绍好嘅产品俾你哋嘛。我讲我当初你睇我嚟你哋呢度，你哋都惊我喺楼梯跌倒，叫我慢慢啊，慢慢扶住落啊。你睇我家下洗裤冇？唔使咯，我着呢个裤嘛。啊，听日你着嚟俾我睇，我听日就着俾你哋睇咯。嗯，我着俾你睇，嗱呢啲裤咯，又唔会买太细件，太窄唔好，对我哋绑住又唔舒服。嗯、我赢我哋赢唔舒服，个蛇衣边度晓闪样呢？系嘛？尺寸爱啱，着到啱，我哋诶踎低上嚟舒服，咁样就啱噶啦。嗯，阿姐，你觉得呢个裤啊 ，Aurora Pants 啊？系咪呢个？依家你着紧嘅呢？系啊，系啊。阿姐，你着嘅呢个裤啊，你觉得帮助到好多嘅嗰啲脚痛嘅人冇？嗯，应该得咯。但爱尺寸啱，嗯，最紧要尺寸啱我哋，着咗就帮助你蛇衣闪缓噶啦。嗯啊，食嘢冇咁快嘅，一系要靠我哋啊呢啲啊运动下同埋呢啲
符啊，依啲符虽然系都唔系讲好贵啦，几百蚊，嗯，系嘛，嗯，依啲几百蚊一条，我哋买两条，有得兑匀嘛，嗯，千零蚊，嗯，可以好嘅，自己我哋爱有耐心着，咁样就最好噶。你知你一日着几粒钟？依家你着呢个 Rafans？ 嗱，夜晚黑冲凉就着噶啦，着到天日噶咯，嗯，因为我屋企又用狗嘛，所以我啲狗接近我，我惊起同我话嗱，所以我就除咗佢啦，朝头早七点几就除噶啦，嗯，啊，换衫冲凉就除咗佢噶，我惊狗同我话难嘛。咁贵嘅嘢吓，虽然两条千零蚊啫，大家搵千零蚊都辛苦多少噶。以前阿啲周不时都有即系讲啊，有抽筋啊，有手痛啊，都会去搵中医噶。系啊，我家下几耐冇搵中医啊，所以我谂到呢个裤如果帮到我啊，最好咯，啱好。我勤力啲着，运动多少帮助下，再啊，即系讲。我哋啊，帮助做啲运动，呢个裤仲有啲效果，仲过快咯，见效快啲咯，嗯，系咪？好，嗯，啊，多谢 Andy 今日咁呢个咁好嘅一个见证啊，因为着呢个 Aurora Pants 咧，讲真啦，我自己都吓到啦，因为一日我 Andy 嘅嗰个脚抽筋嘅问题，哦，即刻同我解决，哦，我就好欢喜噶咯。我如果食中药都冇咁快啊，嗯，因为一日三摆咧，夜晚黑慢慢黑三摆，我唔系讲夸张，真系啊，系 OK 嘅，好 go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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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咯，三个赞哦，嗯，多谢多谢 Andy， 哦，多谢今日啊接受我哋嘅呢一个采访啦，因为我哋希望呢一个 Aurora Pants 啊，真系可以帮到好多啊，系介绍好多亲戚朋友，好嘅嘢唔怕介绍俾人哋，嗬，真系好噶，我哋使钱就使得值。没有，嗱，我都同我朋友讲，我介绍俾佢，我哋嘅赚辛苦嘅血汗钱，唔系点俾医生赚，嗯，你买两条嚟千零蚊，你勤力啲着，运动下，因为我哋只有脑动，没有运动，所以我哋要运动多少帮助佢，好快见效嘅。好多谢 Andy，OK，谢谢。我哋嚟请Andy 嘅仔后顺仔嚟讲两句吓，来，我大仔啊，夹硬卖俾我，嚟讲两阿兄嚟讲两句啊 ，OK 噶啦，讲两句，OK OK， 因为怕丑啊 ，OK 好，所以我哋今日咧嗰个今日Andy嘅一日嘅见证，我哋暂时就到呢度啦，嗬，所以希望即系讲。线上嘅大家咧，如果听到真系有身边有咁嘅人咧，不妨我真系讲将呢一个好好嘅呢一个 Aurora Pants 啊，嗬，俾身边嘅人知道，尽量介绍亲戚朋友，嗯，真嘅唔怕介绍，嗯，好多谢大家，嗬，因为呢一个裤帮到好多嘅嗰啲脚痛啊，即系脚抽筋啊，有问题嘅人啊，我可以得到呢一个健康啊，所以呢一个健康真系用钱买唔到嘅，系啊，嗯 ，OK 好。所以我哋今日嘅采访就到呢度吓，多谢大家。